1分鐘啦，試下。好，呢個 check 咧，因為落雨嘅關係咧，我哋咧同阿姐傾咗，我哋係會好整齊咁清潔好呢個地方嘅。咁啊，見到有2架鋪廳啊，呢度有一群車組深色嘅搞人哋嘅，就係一個好似 Red Bull 嘅殼嘅車手。係 Black Bull 啊，呢個叫 Red Bull，OK 好。前面頭嘅黃色咧係一個好有型嘅靚仔揸緊啊！紅頭裝啊，咁啊係要大隻。我已經放甩咗後面啦，後面成組車群唔知撈咁教，唔知做乜。跟住呢度仲喺度試緊胎咁，好似好勁，好勁啊！個四眼仔裝住個黑 Black Bull 已經俾人已經推爆咗。你而家都唔知邊度係車頭墳啦！唉，睇住後面呢2架鋪廳先，鋪廳好似要揾個位唞下咁樣。好，睇埋呢部，哇，波咗去，嗰度有個窿啊，太濕㗎，唔好亂咁入人哋啲窿啊！呢度 cut 落嚟係會有少少跳嘅。其實咁樣逆 check 咧係幾好玩啊！因為變咗啊，應該唔使10秒1個圈啦，斷咗條 check。好，冇賴啦，冇賴。好大壓力嘅真係。